Hey guys, welcome to our host video。又好，喂，今日玩第5章日本公園。好啦，嚟啦，好叻！睇下有咩俾我選擇，係冇嘅。睇下先，有工兵。睇嚟呢個有啲麻煩，呢一關有啲麻煩，之後要起城門一定。好啦，得啦，今日就收集材料。太容易拎機，我仲話太難玩，點知原來太容易拎機。係，我記得一個井，要去邊呢？哦，原來會嚟呢度嘅個水井，呢個屬於係一個秘密通道。之後我就喺度煎嘢。我要放低嚿木頭，瞄準搏，石頭咧去攞到，搏，住瓜，我又去參戰，得，走，有鬥士，小心！咁恐怖嘅啲聲，超鬼死恐怖，你哋唔覺佢咩？執翻粒鑽石先。有祭司回血用嘅，走。佢下次先。夠嘢，拎到未？得，走。好恐怖啊！死咗，頂，咁都死，唔科學啊，咁都死。得嘅，我點樣按住 O 啊？護送公主，走。拎咗機，睇嚟佢出唔到門口。不過我都就嚟死，唔好得去邊。護送公主大行動，得未？哦，原來要擺喺呢度。長公主啊！
俾我死。哦，死咗。加油啊！我支持你哋。我睇下有啲咩幫到。都係做騎士後去啲。死未？死未？死未？擺翻上皇位，搞掂。Yes， 公主你可以翻屋企啦。未係動人嘅公主，坐低，乖啊，你係我噶。哇，到敵方嘅公主，我護送下佢先。按住 O 就可以護送敵方嘅公主。見到見到，按住 O， 我有心心嚟啦。你入到嚟你就預咗出唔翻去啦。公主好煩，到我搶公主，唔通神聖嘅一戰交俾我？快傻，快傻！我唔死啦啫，頂住，頂住啊，頂住啊！喂，頂住，頂住，頂住！我要落去 ，yes， 有機會，有機會，有機會。哦，又死啊！頂住，有乜鬼用？根本冇。哇！有機會。贏啊！終於贏，點解快啲啊！我可以休息下。贏啦！玩咗1個鐘零9分鐘，終於贏啦！哦，1個鐘零9分鐘，玩咗咁耐。睇嚟唔好再要我玩，好難玩，要遲啲先出到，太難。小弟已經玩掂，第5關就咁樣，仲有第17關。唉，好啦，今個 EP 就嚟到呢度。如果你中意我個影片嘅話，咁記得按下 like。You have good day， 記得好好留言，多多支持啊！我玩咗1個鐘零9分鐘，10分鐘都係。You have good day，bye。